好啦，第二日真係要上畫啦，又有一班記者，嗰陣時係多啲啦，即係直情喺戲院上畫嗰度咧就訪問我啦。訪問我嗰陣時咧，我好直接嘅。有條友同我講，問完好多嘢，跟住你而家幾多錢月薪啊？咁樣，我話好直接，我6000蚊咯。跟住嗰個記者話：哇，6000蚊咁少啊！哇，你老細好孤寒啊！佢咁樣講啊，我已經同佢講嗱，呢個係你講嘅，你千祈唔好寫出嚟。佢就寫出嚟啦。第二日英文報又上死到貨，總之報紙一上嚟，知道咗我都未瞓醒啊！我夜鬼嚟嘅，一個電話響，你而家翻公司，一翻公司攞2沓報紙，啪喺我面前，你講啲乜嘢啊？我講咩啊？我冇講嘢喎。你話我孤寒喎？我話我唔係我講噶，係記者講噶。佢問我幾多錢一個月，係咪6000蚊啊？你而家係咪俾6000蚊啊？我直接講係6000蚊一個月啫嘛。佢話你孤寒，我叫佢冇講，佢就爆咗出嚟。佢覺得呢段嘢好講，跟住啲兄弟話：成龍啊，你孤寒啊，俾6000蚊啊，仲話為咗呢件事啊，成龍同個火星啊嘈交，佢哋唔炒呢啲咁嘅新聞，邊個去大報紙？你都知啦，我咪同佢講啊，大哥，你呢行咁耐啦，你都知道啲新聞要炒點樣炒，佢哋唔炒興，我同你，我哋邊度有新聞啊？係咪先？所以我同你呢啲訪問咧，我都好顧忌啊。唔使顧忌㗎，唔驚。依家呢段時間咧，即係已經過咗啦。要講嘅嘢，我就要講，因為我有時覺得我應該係有咩嘢講咩。而家觀眾想知道啲嘢，我唔怕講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係事實，我唔會講係閒話。